Hello，咁多位大家好，咁好多已經中咗鑽石，甚至乎拆咗鑽石嘅靚靚咧，就同我講啦，拆完鑽石之後咧，我哋咪有一紮嘅護膚品嘅，我咪話4+2嘅，即係4隻精華同埋2個 cream 咧，究竟個先後次序係點咧，同埋點樣搽，有冇啲咩特別嘅手法咁嘅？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就特登咧拍呢條片咧，就同大家介紹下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洗面啦。洗面咧就用我哋嘅酵素洗面粉啦。咁首先咧隻手咧就要用梘液咧洗乾淨之後咧，咁就隻手仲濕嘅情況下咧，就揼大概咁多嘅粉落去啦。跟住咧連埋呢一隻手，另外一隻手咧係濕嘅情況下咧，就搓到佢起泡，跟住咧就洗面啦。咁咧佢就會係咁樣啦。跟住咧就可以用條即棄嘅毛巾啦，濕水，跟住咧就洗面啦。好啦，洗完面之後咧，我哋就用我哋嘅肽水。咁啊，我哋呢隻肽水咧有成5000 ppm 嘅肽嘅。咁我哋噴嘅時候咧，有啲靚靚就話驚入眼啊。咁所以咧，千祈唔好直噴，我哋要保持20 cm 啦，同埋由上至下咁樣嚟噴。大家試一試，合埋眼。咁樣嘅話咧，其實就唔會入眼嘅。同埋咧，呢一個因為佢有個蛋白包裹技術咧，大家就唔好拍面，千祈唔好拍，因為拍嘅話個營養咧有機會走咗嘅。我哋係用捽嘅嗰個方向咧，將塊面咧去將呢個肽水咧，完全咧就可以令到皮膚吸收。咁咧就可以唔止噴一次嘅，可以再噴佢第2次嘅，如是者。記住係由上至下咁嚟整嘅 ，OK？ 跟住就要我哋呢一個 Q 安瓶啦，第一支我哋嘅精華，因為呢隻精華咧搽完之後咧係之後嘅嘢特別易吸收嘅 ，OK？ 我哋叫佢做 Q 安瓶啊。咁咧係咁正常，咁樣就 OK 噶啦。所有按壓手段咧都係由下至上，由下至上用掌心，由下至上，由裏至外咁嚟搽嘅。所有嘅精華啊 cream 咧，我哋搽嘅手法咧都係要咁嘅。OK？ 第二支我哋要搽精華就係我哋嘅透明質酸精華，係我哋嘅補水神器。咁呢個咧你就要狂搽都得噶啦，我呢個咧係狂捽都得嘅。咁嗰個手法啦，一樣係由下至上啦，由內至外，同埋盡量用掌心嚟去按壓嘅。每一個手勢都係呢一個手勢嚟噶啦。記住唔好淨係用手，如果用手嘅話咧，其實係吸收得唔係咁好嘅，係用手去按壓，用掌心去按壓，因為掌心係有熱度嘅 ，OK？ 跟住就係我哋嘅維斯精華啦。咁其實咧，基本上日頭咧，我覺得係2滴到就已經差唔多噶啦。咁咧都係按壓手法係一樣嘅，嗰個係維斯嘅精華咯，都係咁嘅手法嘅。由下至上，由內至外，都係咁樣抹嘅 ，OK？ 跟住我哋嘅修復精華啦，咁都係1-2滴就得噶啦，視乎你自己嗰個自己可以去調教啦。夜晚我就會搽翻厚少少啦，日頭我就會搽翻薄啲啦，如是類推咯，都係由下至上，由內至外嘅。就係呢個我哋右眼、面同埋頸都可以搽嘅多肽霜啦。咁我自己好中意呢個多肽霜嘅，夜晚會搽多嘅，都係同一個手法嚟按壓啦。我驚大家悶啦，我通常就好快過噶啦 ，OK？
最後咧就係搽我哋嘅呢一個保濕霜啦。呢個保濕霜咧都係呢個成個護膚療程裡面最後一個咧保護我哋嘅皮膚嘅一個cream 啦，保濕霜啦。咁日頭搽嘅話咧，佢就有叫做隔離霜嘅一個作用啦。咁你可以之後搽呢個叫做化妝品嘅時候咧，啲色素係唔會沉咗落去啦。咁咧，我哋記住搽任何嘅護膚品啊、精華啊、cream 咧，都係要好似咁由下至上、由內至外咁樣嚟搽嘅。OK， 咁跟住落嚟咧，如果日頭嘅話咧，你就要再搽埋我哋嘅防曬啦，我哋呢個防曬啦，同埋我哋嘅 BB cream 啦。OK， 如果夜晚嘅話咧，就搽到呢一度為止咧，就已經可以瞓覺㗎啦。